大家好，歡迎收睇老假期嘅 YouTube Channel。而家大家都經常北上玩樂消費，一去到禮拜五、小週末或者有一兩日假期，一放假就會同屋企人同朋友或者另一半北上。但有冇諗過，成日都係行街、商場、超市購物、食飯、打邊爐、串燒、按摩、揼骨頭療，來來去去，每次都係一模一樣。雖然性價比好高、好抵，放電都好舒服寫意，不過去得多都總會悶。如果想追求刺激新鮮嘅玩法，追求心靈嘅滿足慰藉，補充情緒價值滿滿，揾翻初戀嘅感覺，咁就要一定睇我哋呢一集精彩嘅內容。因為今集將會講北上深圳玩樂，一啲新嘅地下玩法呢，就係私人影院。正式開始之前，都介紹一下我哋頻道老假期 YouTube Channel。早起4-5年前開始，已經講唔同嘅大陸按摩同深圳開戶口嘅資訊，一直都有唔少觀眾支持。早前有幾條片介紹過深圳水會按摩大場推介，最適合男士商務或者一人去水療按摩會所，呢類題材都好受歡迎。今集我哋就主要講到底乜嘢係私人影院，真係間房有個投影機咁簡單，唔識得操作嘅話，係咪可以揾助教陪伴呢？助教嘅質素水平係點樣？價錢同費用又係咩玩法？假設真係好想試下有冇攻略或者注意事項，想知道答案同埋詳細分析，就記得睇到最尾。正式開始之前嚟個廣告時間，睇緊呢個片嘅大家可能揾緊北上玩樂資訊攻略，成日去玩或者經常出征嘅你，有冇試過狀態唔好，好易放煙花？又或者需要上陣時提美勁，唔想有尷尬情況，或者想提升表現，記得選用力神50倍濃縮秘魯黑瑪卡。力神品牌係香港男士保健品專家，呢一款係市場濃縮度最 top 啊！老小編真人實，試過只係食咗一盒，1個月未到就已經精神滿滿，瞓覺好好，好有活力慾望，做起事上嚟都特別有耐力，食夠3個月就連身體個底都打好埋。推薦俾睇到呢條片，成日都需要出征嘅，你有咗佢可以幫你加強機能，表現發揮都好啲。去力神官網、HKTV Mall 等各大平台都有售。第一次首先試下一盒體驗啊！如果覺得 OK 嘅，買3盒裝係一個療程效果會再好啲，認住力神呢個名就得。正式開始今集嘅內容，第一部分乜嘢係私人影院，同平時按摩水會有咩唔同？講起私人影院呢，可能大家諗起嘅就係按摩水會揼骨嗰啲包廂房，有2張按摩凳，技師幫你按腳，後面有得睇投影電視嗰種呢，其實都有少少似。但係呢啲私人影院完全唔係按摩，所以就係冇按摩凳，亦都冇技師幫你按摩。有嘅只係就咁一個房，可能似香港嘅2人 party room， 有個投影機可以睇下啲電視盒，揀下啲電影，聽下歌，演唱會 MV， 有啲可能係卡 game 擺設，有張躺平嘅梳化床，有啲暖暖嘅氣氛燈，有張茶幾仔。咁總括嚟計就係一個小型嘅私密空間，可以喺入邊休息一下度過時光。咁跟住第二個問題，佢私人影院係咪就係咁簡單？唔通自己一個人山長水遠去到深圳？不過私人影院瞓喺度咩？唔通同女朋友有酒店有按摩會所唔去，反而去呢個地方休息1-2個鐘？事情並唔係咁簡單。通常呢啲場係會提供少女或者美女助教喺呢個私人影院陪伴你睇電影或者休息。私人影院提供到嘅主要係一個字陪。第3部分，咁啲助教係乜嘢水平嘅呢？點解咁多人中意玩呢一啲？睇翻評論區同埋討論，最主要就係呢一度啲助教女仔冇 no 味。如果真係做嗰行嗰啲，可能會有一種風塵味或者俗氣味。有啲女仔就想賺錢，但係又唔想做嗰啲嘢。市面上就出現咗私人影院助教呢一個角色，提供陪伴，提供情緒價值，俾客人有戀愛嘅感覺，有種心靈嘅滿足。通常呢啲比較年輕，可能真係仲讀緊書或者18-22，間唔中得閒就過嚟，可能做一排就消失，又或者去唔同嘅地方做。第4部分，到底玩法點樣，收費點樣呢？玩法方面，首先都係揾下大眾點評或者美團啦，通常位置喺福田區就會比較多，加佢個客服呢就會有更加多詳情資訊啦。首先佢就會有個筆記簿，寫晒注意事項，邊啲可以做得，邊啲唔可以做，唔同嘅價錢可以做到咩？價錢方面呢，通常分4至5個等級，399、699、999、1299。呢個價錢呢係講緊1個鐘計啦，主要係睇到有幾個等級嘅分別。以上嘅等級價錢呢，可能會因為唔同嘅地區同埋店鋪質素有些少差別，有啲可能平啲，有啲可能再貴啲。一般嚟計最平嗰個就真係純嘅朋友嘅愛，坐喺你隔離或者捱喺你隔離睇下電影，休息下，冇咩接觸，頂盡嘅話可能拖下手仔。高少少嘅等級就真係好似情侶出街咁，親密少少，但係又唔會太過火，攬下膊頭，攬下腰，又或者輕輕 kiss。再高少少嘅等級，你哋就好似一對熱戀嘅情侶咁，喺一個私人嘅地方，大膽嘅事情交俾大家。自行想像去到最高級嘅等級，就應該除咗最激烈嘅運動之外，都應該可以達陣。至於詳細就要視乎唔同嘅店鋪嘅一啲公價式餐牌說明。除咗呢啲嘅玩法，仲可以約呢個助教出街，可能係城市觀光，在地陪伴旅遊，喺一啲景點或者餐廳2人相聚，就好似拍拖一樣。不過好似酒店就唔得嘅，收費計法方面呢，都係照樣去計鐘啦。第5部分，假設聽完真係好有興趣，想試客嘅話，有咩要注意？一般嚟計就係問清楚客服，有照片睇到當值嘅選擇，揀啱就去。
唔明就問，有啲嘢解釋唔到，唔可以講咁白，就做勇士試下體驗下，唔對路就走。時間方面，通常下晝4點後開始有，太早啲女仔都未起身，唔會有夜晚或者深夜會再多啲選擇。去到嘅時候可以睇睇真人，睇啱就俾錢開始，睇唔啱就閃人。不過始終呢啲活動同埋場所都比較低調，好多時都係冇招牌，假設發生事情都難以求救，同始終係擦邊活動，一定要小心個人安全。總結一下，到底咩人適合玩呢樣私人影院？點解要俾咁貴玩一啲咁抽象嘅嘢？假如你真係想 happy ending， 就真係揾翻 happy ending 嘅活動。如果你係玩到悶悶地，想揾啲新嘅嘢體驗，咁都可以一戰。如果你真係唔着重或者唔需要嗰個結果，真係戀愛大過天，唔中意嗰種風塵味道，淨係想要純蒸餾水嘅感覺，再加上你又好搭水想扶貧嘅話，咁都可以一試嘅。以上嘅資訊嚟自專業團隊分享同網上資訊整合，純粹分析拆解。如有講錯，請多多包涵。如果中意我哋呢類題材嘅，就記得訂閱。下集再見，拜拜。